各位品城記喺 YouTube 嘅 Brother Sister， 大家好，我係嘉星啊，咁啊我最中意食碳水嗰位啦。咁啊最近我都發現到咧，有好多喺香港、澳門地區嘅朋友咧，都會北上覓食嘅。咁梗係啦，大灣區喎，呢邊啲食材啊，同埋啲餐廳出品啊，性價比啊，都比較之特別嘅。嗱，講到平呢樣嘢咧，如果第一次上嚟呢啲附近揾食嘅朋友咧，可能未必有一個概念嘅。因為如果你唔係太過注重環境啊、地段啊嗰啲咁嘅嘢嘅話咧，其實有啲飲茶嘅地方係真係平到你估唔到，平到你笑咁嘅感覺嘅。咁當然嗰啲環境啊、嗰啲出品啊，可能同你平時去開嘅嗰啲茶樓、酒樓啦，係輕輕有少少唔一樣嘅，距離有咁大咁上下啦。今日咧，我哋就同大家總結咗我哋呢幾年啊喺大灣區咧揾到嘅一啲特別啲嘅茶樓啦。佢哋有可能係叫茶檔或者係鋪頭仔，但係無一例外嘅，佢哋都係非常之接地氣，非常之有地方特色嘅。咁當然啦，價格都好抵死嘅。所以嘅話咧，睇住我哋嘅片，如果覺得係有用嘅 ，OK， 麻煩俾個訂閱我哋，俾個 like 我哋會繼續努力揾更多嘅好美食奉獻俾大家。呢一間店咧係位於東莞道教，呢附近出名好多好嘢食嘅，好多明星咧專登過嚟幫襯。店面簡簡單單，非常標準嘅家庭式作坊經營，蒸排骨啦、蒸肉丸啦，通通6蚊一碟，冚唪唥6蚊一碟。雖然冇常規茶樓咁精緻咁高檔嚇，但係口味同埋食材都好唔錯嘅。並唔係半成品，又或者預製菜呢度先抵死啊嘛！如果你話咩最出名，就係佢哋嘅豬大腸係定時定候會出嚟㗎啦。好多街坊就係衝住呢一味過嚟嘅，大腸都係每日新鮮鹵製嘅，嗰個層次感咯。出邊一圈白色一圈，肥嗰啲高一圈，容易咬得開，好香好濃好甜。一個人食3碟都唔會漏嘅感覺。我話俾你聽，食個蒸排骨，倒啲汁喺啲飯度，再加2嚿呢一啲豬腸。搭埋呢一兜飯食，哇！就嚟附近玩，又或者咁啱經過嘅朋友咧，呢間鋪頭真係值得試下嘅。跟住落嚟咧，呢一間係位於江門鶴山嘅一間早茶檔。咁啊，呢一間店咧就叫做石湖棚仔早餐，係當地一間都比較有名嘅叔父輩早茶檔啦。店家最大嘅特點就係非常之抵食，非常之平啊！呢度40蚊唔使。今時今日咁嘅性價比，哇！好坦白，成個廣東好難揾到第二間。呢一間店平得嚟咧，對品質都好有追求嘅。大部分點心都係老闆自己製作嘅，用料都好實在，又新鮮又實在，亦都唔偷工減料。咁啊，味道咧都拍得住大部分市區嘅酒樓。佢哋呢一種感覺就係冇醃得太過，調味料唔會放太過，純粹係保留咗肉香嘅質感。甚至有啲點心啊，味道咧都仲好驚豔添。佢呢度新鮮出嚟嘅魚皮餃，好好食。雖然你喺度飲早茶，車費可能貴過餐費，咁但係如果咁啱路過咧，輕輕試下都無妨嘅。跟住落嚟同大家去到美食之都順德，試一間咧好有老港味道嘅早餐大排檔啦。表面上睇佢係一間普普通通嘅大排檔，但係一過到嚟順德揾食嘅朋友都知㗎啦。越係呢一種咁普通嘅店，就越有可能臥虎藏龍。一碗係13蚊嘅排骨飯，就連一向要求好嚴格嘅安利哥啊，都俾出咁樣嘅評價。天下無敵就是這個味道，原碗蒸啊佢係，啲啲汁滲曬落去。佢呢度咧少少嘅麵豉醬，少少生抽就去撈咗佢。食落去有肉味啊，豬肉味啊，就一定要咬，再擠入邊啲汁，就知道佢新唔新鮮。嗰個汁唔會有陣雪氣味啊嘛，咁啲豬靚又唔會有陣豬蒿味啊嘛，好食啊！呢一度嘅生滾粥都相當之唔錯，順德人嘅粥底啦，再加靚食材啦，再加埋佢哋獨特嘅食法咧，真係冇得輸嘅。咁而除咗早茶之外咧，呢一間店都有唔少傳統嘅粵菜嘅，出品都相當之唔錯。嚟呢一度早茶、中午飯直落冇問題啊！起得早嘅朋友咧，可以試下呢一間嘅，位於白雲區嘅松記金沙飯店。呢種早餐大排檔咧，可以話廣州都冇乜邊幾間㗎啦。睇下呢一台車仔，你就知道佢係對路㗎啦。大部分嘅點心都係老闆一家咧全手工製作嘅。優勢嘅地方首先就係佢夠新鮮，咁然之後咧，佢嘅調味方面咧就冇乜特別嘅調味，落少少鹽，落咗幾粒豆豉，跟住又有油，真係 feel 到佢好原汁原味嗰種嘅感覺。呢個乾蒸又係一嚿純肉嘅嗰種嘅東西，試一試啦。鮮肉去剁嘅嗰啲膠。你唔好睇佢賣相一般，呢度真係超得，簡單嘅食材，簡單嘅味道，
但係出嚟嘅效果係令人意想不到嘅。經濟實惠，撈麵7蚊，我都係幾蚊雞。點心全部都唔超過10蚊嘅，咁份量咧亦都好足，100蚊食到你飽啦。唯一嘅缺點，佢就係開到早上10點鐘左右，想食嘅朋友咧就要早啲去啦。有咁啱，如果你住喺番禺嘅朋友嘅話咧，呢一間燕景餐廳真係要試下啦。我哋要返珠海打翻過去㗎。珠海嘅朋友咧都專登開車過嚟食啊，你就知道呢間店有幾犀利啦！真正嘅全手工製作早餐檔，所有點心都係現點現做現賣，其中仲有唔少幾乎失傳嘅傳統點心，價格方面咧更加係難以置信啦。全部都係6蚊一碟3到18，呢度30蚊咋，大佬，好誇張嘅物價咯呢個。雖然平啊，但係味道咧絕對拍得上好多大酒樓，而且都係新鮮現做。唔去試下呢一間餐廳咧，你就走寶啦。跟住落嚟呢一間同樣位於番禺嘅強記早茶，喺我哋呢一邊咧非常出名。最主要原因就係價格真係好平，經典廣式點心樣樣齊全，全部價格唔超過10蚊。更加重要嘅係唔使錢嘅茶位，茶位唔使錢啊？唔使㗎。係喂，茶位都唔收啊！廣州揾到佢平嘅早餐真係好難㗎啦。雖然價格夠平，但係出品咧絕對靠譜嘅。點心嘅份量、口味拍得住大部分嘅酒樓水準。啲牛丸睇落就唔係凍品啦，啲睇落自己整啊！可以就好似我當年好細個嗰時候，就係真係推車仔，嗰時候嗰種好虛憾嘅感覺。嗱，腸粉同埋粥都係新鮮現做嘅，雖然淨係需要幾蚊雞，但係老闆咧都肯俾料啊！出邊7蚊左右咧，可能係啲肉末，佢呢度咧叫肉條啦，肉扒就有啲誇張嘅肉條腸粉呢個性價比真係可以稱得上廣州最平早茶啦！秋月飲食店位置依然喺番禺，係一間古早味十足嘅早茶檔。雖然點心種類唔多，但係性價比好高，係附近街坊嘅飯堂。好多年啦，放映嘅，又抵食又好食。關鍵係咩呢？所有點心都係老闆佢哋一家人手工現做嘅，師傅平均年齡50歲以上，乾蒸、水蒸餃、鹹煎餅，成間鋪頭冇任何一份半成品。雖然話口味唔係頂級嘅手工點心，不過味道呢絕對係懷舊嘅味道啦。當然呢一間鋪頭呢未必值得你花幾個鐘頭時間過嚟食，但係有機會嘅話喺附近嘅話，真係唔好錯過。呢一間店咧，如果澳門嚟嘅朋友咧就比較近啦，係位於珠海嘅一間60年歷史嘅茶樓慶南樓啊。如果你太過在意口味嘅話咧，咁呢一間茶樓可能未必合適你，因為除咗粉麵粥之外咧，點心咧大部分都係半成品，口味方面咧就比較普通，所以好多老街坊咧係唔點嗰啲嘅。只有我嗰個肥仔點咗呢啲嘢。之所以推薦呢一間鋪頭俾大家咧，係因為佢嘅環境確實有 feel。60年代保留到而家嘅裝修，每個角落頭充滿復古感。如果咁啱過嚟珠海玩，換翻新古裝，拍翻個靚相，順便食翻個早餐，的確幾盞鬼嘅。最後一間啊，係位於番禺嘅，番禺平靚正嘅嘢咧，我哋都介紹好多噶啦。呢間同樣都係兼具性價比同埋品質嘅寶藏店。90年代已經有噶啦，以前嗰陣時咧就好多人嚟飲茶噶嘛。蒸嗰啲全部都係自己包㗎。喺度聽住啦，1蚊雞2粒嘅手工現包乾蒸，4蚊雞一條大條嘅紫菜卷，2蚊雞1粒牛肉丸，為你當自助餐咁食啊！人均20蚊你都好飽嘅，同你講。論點心嘅精緻程度，呢一間鋪頭咧可能不如一啲大酒樓，但係品質咧應該係物超所值嘅喎。幾飽滿啲肉，就係起碼有啲肉裏邊有啲汁。1蚊2粒，我覺得好好食啦。2蚊雞1粒嘅牛肉丸係純肉，牛肉真係一流。呢個係牛肉丸係，我覺得係必食。哇，真係好良心啊，而且唔差個味道。我哋食咗滿滿一圍台，最後咧冇一樣踩雷嘅情況之下咧，50蚊都唔使。想體驗一下極致早茶性價比嘅朋友，呢一間鋪頭真係唔好錯過啦。嗱，咁以上咧就係我哋總結出嚟嘅10間喺大灣區性價比頗高嘅早茶檔啊，可能後邊仲有嘅，所以咧大家記得收藏啦。各位港澳地區以及海外嘅股東，仲有啲咩其他想食嘅、想睇嘅，記得評論區話俾我哋知，盡量同大家安排啊！